影啦，唔好影啦，唔好影啦，唔好影啦，係日本最靚嘅場哇！已經瞓到傻咗。得啦，係啊，唔好搞咁多嚟㗎，冇帶。今日嘅行程咧就係去睇1年1度嘅紫藤花，唔知而家開晒未？琴日咧都想去揾櫻花，但係咧行咗成個山頭咧都不知所蹤。我哋嚟到福岡，每一日都係要食同一個早餐。嗰個早餐咧就係 Dota 嘅 Honey Latte。Honey Latte 嘅早餐先係 Good Morning。叮叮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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早餐啦！一朝早就係要呢杯 Honey Latte。揸咁耐車唔停休息站，我唔停啊，出嚟。唔得一定要停。揸咯，你揸咪。好啊，今日都未去到，因為啱啱好咯，我去到啲紫藤花就開晒。1個鐘嘅車程，希望我唔會好似上次咁樣，每20分鐘急一次。坐咗半個鐘車，我已經瞓到傻咗啦。而家嚟到呢個直方中轉站，平時咧係得7仔嘅啫嘛，呢度竟然有個松屋。呢間車程仲有9個字咧，好似點都落嚟佢個廁所好啲，同埋買個嘢飲。我今日嘅 outfit 為咗影相。對於我呢個便利店雞排 expert 嚟講咧，我覺得7仔嘅雞排係偏甜㗎。我覺得好味啲嘅係 Family Mart 或者 Lawson 嘅雞排，鹹香啲、脆啲，食唔食好啊？係咪為咗食而食？本身話唔買嘢㗎，買下，突然間。先開咗2日，而家未算係好茂盛。呢個位仲係有啲 suppose 係見唔到藍天，然後全部都係紫色，加翻個位俾大家影相。專業嘅攝影團隊，我哋有長務，可能企喺嗰度低抄上去。動作指導，有攝影師，同埋專業嘅 model， 同埋我負責漂亮。公園咩事啊？長毛啊！向右邊望少少 ，yes yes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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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s，very good，情緒價值 very good， 到我做長務啦。係。俾我慣㗎啦，8歲開始做慣㗎啦。呢個仲唔係日本最靚嘅場面？哇！帶啲咩上嚟㗎？咁重㗎？因為好靚啊，係咪？我靚。係你嘅靚，你繼續先。咩對話嚟啊？幾專業嘅角度。1、2 ，OK。睇翻乜都睇唔，即係個樣望上嚟都可以喎。同一時間係有3個角度嘅相，效率。而家喺呢個沉浸式體驗紫藤花，係要縮起個頭。死過翻晒。你真係樂極忘形嘅，真係。我樂極忘形，你冇得話我噶啦，係遺傳嘅。啊！喂，頭髮啊！喺邊啊？走咗啦，企住喺度啊！你啊又話唔使影啊，跟住咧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跟住掉低晒啲袋，係咩意思啊？唔使啦，唔使啦，係咯，唔使咯，唔使咯，係咯，唔使咯，唔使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唔使啦，誒唔好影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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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好影啦。冇你咁好氣。而家多埋燈光部嘅同事啊，食腦啊！而家影相。攝影部又係我駕駛 Next 燈光部又係我。人手遮住個太陽，咁塊面就唔會陰陽。舉高少少，舉高少少，都係非常專業啊！每張靚相嘅背後啊，大家背後唔簡單，唔係一個人嘅努力啊！唔該。嚟，快啲，攝影組準備。準備咗啦。得啦，係啊，唔好搞咁多嚟㗎，有冇帶遮啊？任務完成，呢個係一個好好體驗。
將呢個影響到你嘅天氣講緊係陰影啊，而係要想盡辦法。你升咗級扭盡啊六！壬，你升咗職啊！由長務變咗燈光師啊！唔係啊，應該係總長務啊。係總長務，高級長務，係啦，長務大佬。入場500蚊，即係100蚊一個人。去喎係咪我哋？